全新裝修南向嘅靚三房啊！呢個單位樂丁山115方嘅南向陽台，睇出去可以睇到遠處山景同埋別墅景觀嘅。呢個單位都係電梯嘅高層，採光同埋通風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呢個單位係一個改善嘅舒適型嘅，咁係3房2衛，親客廳係連貫嘅，裝修係非常之新潮輕奢風嘅。包括餐邊櫃都同你做埋咗噶啦。呢個戶型咧，呢度有一個贈送嘅入戶花園，呢個位置咧可以擺翻洗衣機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裝修全部都係比較新潮嘅，包括我哋嘅廚房嘅櫃、吊櫃都已經做好晒噶啦，係一個經典嘅傳統3房2衛戶型。咁呢邊咧呢間係一個客房，係一個南向嘅景觀嘅，加埋咧洗手間。乾濕分開嘅一個空間都已經分佈好噶啦，再入到呢邊咧，到翻我哋呢個超級靚景嘅兒童房，哇！呢邊睇出去非常之舒服，呢個景觀非常之養眼啊！咁呢度咧可以安排俾你屋企少爺或者公主就 OK 噶啦。跟住入到嚟咧，就係我哋呢個洗手間啦，成個空間咧非常之大嘅。咁呢邊咧有足夠位置俾你擺衣櫃同埋擺大床嘅，3個平方嘅飄窗位，坐住喺度可以睇到出邊嘅別墅景觀嚟嘅。咁呢個單位咧係一個電梯高層，咁你再添置你自己嘅家私同埋電器咧入住就 OK 噶啦。咁佢目前嘅總價咧係108萬，仲送埋呢一個車位嘅，係一步到位嘅。咁入住咧係輕鬆冇壓力。咁你俾只需要10幾萬嘅首期，月供喺3000幾蚊，你就可以入住呢間全新嘅3房2衛啦。咁君仔嘅公司咧就喺呢個樂丁山附近嘅賽納湖樓下嘅啫。如果睇樓直接 call 君仔就 OK 噶啦。